日我哋去睇影家。我哋今日嚟睇到呢部嘅11代嘅雅閣啊，唔好意思，我扔兩。11代嘅思域。咁啊，其實之前有視頻都已經同大家介紹過一下㗎啦。咁啊，就唔想再重複太多嘢啦。主要都係講下佢嘅車頂啦。大家其實睇到佢嘅車頂係冇膠條嘅。咁啊，你可能會聽到啲媒體老師同你講。呢個係個激光焊接技術啦，會增加車身剛性。其實比增加車身剛性咧，其實本田考慮到嘅嘢更加係為咗美觀嘅啫，咁啊同車身剛性冇乜關係嘅。如果你話呢部車身剛性增加咧，主要係喺翼子板裏邊嗰塊夾板，仲有就係車頭嗰個。哇！乜你揸走咗部車㗎？採訪一下，點啊？作為一個10代車主，你開完11代3廂之後，你有咩感想？得啦，唔使講，我知冇乜感想，因為就冇唔同。我哋請9代 SI 車主嚟講一下，你有咩諗法？就係好家用咯，好家用。咁你越嚟越雅閣咯，越嚟越大部咯，都係9代8代爛仔啲，10代開始始終就開始轉型咯，我覺得。雖然話只係喺人哋嘅場地裏邊稍微感受一下，但係大概都可以感受得到嘅。作為一個專業嘅媒體老師，其實唔使開都可以感受下俾你知，係咪啊？即係專業到呢個程度嘅時候，我一睇圖片就知道點講。唔係喎，其實佢真係相比起之前幾代，好似係真係腍咗啲嗰個皮震。喺原廠仲唔係佢腍還腍，但係即係佢會主動將嗰個車身側傾露出嚟，但係佢唔係一味好似原廠揼落去，即係一下子就吸咗落去。但係好大唔同係嗰個軚感喎，個軚感真係，即係之前嗰啲原裝嘅軚感佢係咁樣，但係依家係線性柔順咗，係舒服嘅。但我中意 SI 咯，中意 SI 啊？係20幾喎。咁啊？點解20幾？梗係買雅閣啦，因為買呢部啊，呢部都係。呢部都有。呢部係思域，呢部思域係。啊？呢部唔係思域。思域嚟嘅咩？呢部係唔係呢部唔係嗰部咩？係咯，嗰部。唔係嗰部。你想睇嘅嗰部。好正宗嗰部咩？哦，你想睇嘅嗰部，即係有好多隻色，又黃黃地，又藍藍地。啊！咁樣望落去都係，仲要有手波啊！呢個係得 CVT 嘅啫。我唔夠一隻。哇！呢個 mon 嘅清晰度，啊唔係，哇！呢個廣角真係好廣角喎！哇！呢個差啲睇唔清楚呢部係幾代？點解呢部思明有寬體嘅咁樣？咦？從一個女車主嘅角度嚟睇，你覺得點樣咧？內飾部分我覺得係咁，肯定係加分咗啦，肯定係高級咗㗎啦。但係咧，我頭先就發現呢個前面嘅手套箱嘅容量略比我嗰部要細咗唔止一啲。咁啊，你啲女仔好多嗰啲垃圾嘢咧，都中意放喺個車度。我10代呢度係偷空咗嘅，偷空咗，跟住我中間係可以放嘢嘅。如果啲袋細咧，仲可以放中間，但係而家係冇晒咯，冇晒咯。但8代個個都話雙數好嘛，即係睇9代。9代存在感係大。係啊，大家都成日話咩雙數好嘅，單數唔好。但我覺得呢個要糾正一下。其實我覺得呢部車真係冇話咁，我覺得幾好啊！即係就我個人嚟講，即係起碼佢以一個消費者，佢對比起10代，佢唔會似8代同9代之間，因為8代可能太成功吧喺某啲市場，跟住搞到9代又冇乜點樣變化。跟住10代都成功，但係你可以睇到11代本年都喺度努力咁樣做改變，即係唔理佢係對於啲後生仔嚟講係好定唔好啦，但係做咗改變其實就係一件好事啦。因為佢覺得
識即係中意佢呢班後生仔，都好似部車咁慢慢成長緊。